多謝大家嚟到英皇戲院欣賞咁多部賀歲片，咁可唔可以俾多啲掌聲？因為我哋今日嘅第一場借票即將開始，有請我哋嘅犀利啦，邀請晒我哋出嚟導演鍾志光，仲有我哋嘅阿 Sa 出現，仲有我哋嘅長頸王輝、杜思南，仲有星級有運 Sunny 陳詠珊，有請四位。哇！仲有小演員喎，係黃小主持，翁林烈嚟啊！哇！好，咁不如由我哋嘅導演呢邊開始同大家打個招呼先啦。其實今日我都都唔係好關我事嘅，因為大家嚟到呢個都係一個追擊8月15 20幾年嘅謝票場，多謝大家咁多年嚟都係支持阿 Sa， 多謝。應該咁講，因為我係好中意《追擊8月15》呢部電影。識貨啊！好識貨啊！因為通常啲人咧一講咧就話喂阿 Sa 咩戲好睇啊，咁啊梗係嗰啲咩千機變啊嗰啲啦，或者咩唔使話天有異性啊，或者下一站天后啊嗰集。咁啊我老婆唔夠正啦，當然仲有。咁然後講話咩戲？咁都幾多喎？都唔算唔就係咁多出都算唔都仲有嘅其實。咁但係因為數都好似唔係好多人即刻講咗《追擊8月15》。但係正係我成長作為一個影迷嘅過程裏邊，我覺得《追擊8月15》係一部好重要嘅電影，因為佢好得意嘅，佢又科幻、愛情、喜劇唔喜劇，但係佢哋全部嘢撈埋之後咧，就我哋成日到而家咧，因為我係咧同佢剪接一路坐低喺度嘅時候咧，大家會講翻啲對白嘅，即係當然包括謝丁華輝嗰個對白啦。咁有一日我喺街度見到謝丁華輝，咁所以我就話不如我哋嘅電影裏邊有一場戲中戲試下可唔可以做《追擊8月15》？咁啊，交俾你哋先啦。哇！犀！最首先我哋阿 Sa。恭喜發財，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又見啦，係嘛？好似呢一班人上幾個禮拜先見，多謝你哋嚟支持呢套戲啦。雖然我仲未睇，咁但係我都聽講係一部非常之好睇嘅戲嚟嘅。好有好溫情又好好笑嘅，你哋中唔中意咧？中意。係嘛？其實我自己都好開心嘅，即係收到翁志光導演嘅邀請，即係覺得，因為我自己本身咧係真係幾中意《追擊8月15》呢套戲嘅。咁Sunny導演都知㗎啦，我哋直頭係有一次嚟咗我屋企，係打算再播睇咗嘅，係睇咗一個好低清嘅版，因為 YouTube 有係啦，大家 reunion 嘅，咁所以翁志光導演俾咗嗰一段話想揾我做呢一個角色，咁又有謝丁華輝啦，我係覺得非常之有趣嘅，咁但係我都有少少 concern 啊，即係覺得而家啲人識唔識㗎？係咪真係㗎？好多討論㗎，你放心。真係啊！好多人講。係啦，咁成個拍攝嘅過程都相當之愉快嘅，即係雖然導演同我講話，嚟客串一場戲啦，點知去到發現係一大場戲，係拍咗10幾個鐘，拍到朝頭早啊，咁樣係嘛？天又落雨啦，開始落雨啦。係啦，但係都係好好玩嘅回憶嚟。俾多啲掌聲阿 Sa，亦都多謝今日抽時間出嚟同我哋中國內觀眾見面啦。最後請我哋導師啦。你好，咁多位我導師啦，謝丁華輝。哇！記得響我度啊，抽勇嘅。咁我都今次好開心啦，因為我10幾年冇喺熒光幕見過大家啦。咁我都好多謝翁導演邀請我去客串呢個角色，希望將來喺銀幕上多啲見下大家。多謝晒！好神奇啊！電影真係，我第一次參與一個我冇參與嘅電影嘅謝票，好神奇嘅呢件事。咁多謝翁志光導演嘅欣賞《追擊8月15》呢套《滄海遺珠》嚇。當22年前我就係《追擊8月15》嘅編劇，係啦，要講翻先，如果唔係大家真係唔知點解我喺度。下一站天后都係你。都係啦，阿 Sa 有4套戲啦。4套咧。下一站天后這晚天有異性常在我心，同埋《追擊8月15》係啦。咁就所以嗰陣時咁合作啦。咁但係《追擊8月15》永遠係我心入邊一個好重要嘅作品嚟嘅。咁點知事隔22年之後，就係翁志光導演喺呢套電影入邊
致敬，咁我覺得哇好感動，跟住仲話喂，不如你嚟穿越時空22年，無啦啦22年後幫追擊八女神謝票啦。係咯，我哋嗰陣時都冇謝票咁未嘅，興謝票。係咯，好笑喎。所以電影真係一件好神奇嘅事，希望大家繼續支持香港電影，同埋繼續支持電影呢樣嘢。電影呢樣嘢係唔可以消失嘅，因為佢記錄咗我哋人生好多嘅嘢，我哋世界好多嘅嘢。電影係應該要永恆嘅。多謝多謝。要俾多啲掌聲我哋追擊八女神嘅團隊啦，支持咁多好。跟住仲有旁邊呢一位我哋嘅小演員，啱啱你今日咧幫我哋送埋禮物㗎，將會大家拜個年。係啦，交俾佢同大家拜一拜年先。加油係嘛？祝大家新年快樂！好嘢！係俾啲鼓勵佢，非常好啊！咁啊，今日咧林烈亦都帶咗啲禮物嚟代表我哋團隊咧送俾大家㗎。我哋嘅小演員好犀利啊！而家咁細個已經要開始謝票啦，真係演員真係唔容易做啊，係咪？咁小演員你帶咗啲咩禮物嚟送俾大家？係咪有阿 Sa 嘅簽名嘅呢個咁多寶嘅小卡喎？係啦，咁不如我哋今次交俾小演員幫我哋數1、2、3，之後小演員幫你揀邊位哥哥或者姐姐舉得最快，俾個機會佢哋啦，送禮物俾佢哋好嘛？大家準備好咯1、2、3，喎！哇，好難揀啊，點算咧？係啊，小朋友一定係最真誠嘅，會揀最快嗰個嘅，係啊。咦？親自送貨添。親自係啊，好勁啊！你做得好嗱，得到呢份咁珍貴嘅禮物之前，都要同我哋分享一下，你覺得金多寶點咧？呢位觀眾朋友？好好睇。好感動，嗯。有笑有淚。你最喜歡邊個部分啊？有冇？邊個部分？嗰個部分都好好喎，即係金燕玲係我最即係好欣賞，咁佢做即係佢嘅戲唔使講啦，其他比較新啲嘅都做，即係好投入，做得好精彩，慢慢場場都中意啊，係嘛？總之。好多謝你咁有共鳴，睇得咁投入啦，都多謝你。咁我哋繼續送禮物啦，好唔好啊？首先送第一份禮物俾呢位女士先。好，之後小主持又不如又俾佢揀啦，好唔好啊？第二份，仲有一份禮物，係咪啊？3份咁多啊，多謝你。好，繼續啦咁，又可以數啦。揀啦，我信任你嘅眼。係咪啊？依邊阿 Sa 姐姐幫，所以用林烈揀好唔好？林烈幫你揀。佢哋好快㗎。得嘅，你嗌就舉㗎啦，即刻。擺低晒隻手先。係啊。好啦，1、2、3。哇！又考驗我哋嘅小演員真係唔係偏心啊，真係唔係。呢一個 SA 呢一個牌 SA 係真係金牌朋友。訓練咗20幾年係咪？好快㗎！非常好。咁你要分享一下，你覺得金多寶點啊？不如你又。你就咁樣係咪唔使咪啊？係啊，你個把聲好響亮啊！啦，你訓練咗咁耐把聲。哇，仲有送埋咪添啊！卡俾我先。果然識玩啊！訓練咗咁耐。呢個先係重點，唔係套戲咧就好好睇嘅，因為有溫情有搞笑。咁我自己因為我要撇除咗阿 Sa fans 嘅身份，因為上套戲。咁我最中意睇係蝦頭，好搞笑。咁佢唱歌咧嗰 part 係有少少笑到肚痛。咁啊，其他就交俾後面嘅觀眾講。哇！真係好練，可以做埋 MC 啊！呢位好犀利啊！呢位師傅。Sa 係嗰個無面千與千尋嗰個。因為我中意咯。我今日都有帶嚟啊。啊！千與千尋嗰個黑色嘅啫。係，我中意千與哇！有千尋。簽名㗎，你哋快啲搶答啦！好犀利啊！仲有一份禮物啊！我哋林烈帶咗，我哋最揀多一位觀眾啊！不如呢個思娜幫我哋數1、2、3啦，幫我哋揀啦，好嘛？第3份禮，最壓軸呢份禮物啦。1、2、3。你見到邊位比較快咧？你坐得遠啊？哦，呢邊佢坐得遠啊？呢位係咪呢位啊？好，呢邊哦，好。咁聽下佢嘅分享先。我其實好中意睇鬼片嗰 part，即係鬼片嗰度嘅話，雖然我阿 Sa，但係我好想睇阿 Sa 拍鬼片。我記得好似就咁多嗰陣冇鬼片。因為我真係好驚㗎。但我真係以為嗰一 part 係驚啊！又係阿瑞嚟㗎，8月15日係阿瑞專整喎。可唔可以
意啲導演同埋編劇考慮下俾我哋阿 Sa 拍鬼片。哇！導演唔係可以咁嘅。我今日咧就同阿Sunny咧，即係Sunny而家都貴為導演啦，因為佢其實《蛇頂橫飛》都係佢自己搞出嚟先，跟住然後又自己拍套戲，嗰、個扮戲攻心裏邊又講《蛇頂橫飛》，跟住我話啊啲人知嘅咩？咁原來真係好多人知喎，咁樣然後又有呢個名啦，所以跟住喺街度又見到阿杜斯娜啦。咁其實我係好認真同佢講話，我哋可唔可以做一個 remake 嘅新版嘅《追擊8月15》咧？咁究竟係咩故事咧？唔知，因為既然係穿越時空，其實好多嘢可以搞咯。咁當然佢冇理我啦，佢以為我講笑啦。我話 I would like to do it，即係我真係想做呢件事，真係。因為我覺得即係香港而家拍戲咧都好鬼老實嘅啲戲，即係冇啲好鬼好玩、好調皮嘅。我想啲戲我想做邪釘橫飛。你做邪釘橫飛？即係可以交換嗰個靈魂。即係我成日都覺得唔使即係淨係做有主角光環嗰啲，因為通常都冇乜得戲做㗎，反而側邊有啲人咧係仲好玩咯。你主角命啊嘛！我想做邪釘橫飛做乜啫？你咪開套邪釘橫飛俾我做咪咯？寫到邪釘橫飛。邪釘橫飛的未來。即係我覺得可以大家去，我唔知有冇得完咗六新年㗎，即係我覺得可以穿越時空咯。咁其中有一 part 係咪見到有啲邪教啊、恐怖啊都得嘅？即係都唔知㗎嘛，電影係可以好唔知嗰啲super low 嗰啲咁嘅。即係我覺得係可以研究咯。即係既然大家都係中意睇阿 Sa，我亦都好想同阿 Sa 再合作。咁所以希望我哋真係會諗一個有好玩嘅嘢，但係好玩得嚟又要好睇咧，即係唔好覺得柴娃娃啦咁樣。咁我哋真係諗一諗啦，試下大家推下睇下呢件事有冇可能。一定得㗎，到時俾啲掌聲我哋咁多位啊！呢個時候都請5位同大家影張大合照啦，嚟到第一行中間，好嘛？再次多謝大家今日選擇嚟到英皇戲院欣賞咁多部，呢個時候影一張大合照先啊！大家有咩指定嘅 pose 搭大啊？有咩心水啊？俾個心，好，聽你話，俾個心。大家俾你嘅，你想點樣一個單人心心啊，二人心心都可以。按住呢個相機先啊，大家。好，係可以，好好啊！呢、個心心對，keep 住，係。好 OK 嘛 ？OK 晒，唔該晒，最後啲掌聲我哋咁多位，多謝你哋，亦都多謝今日下晝支持香港電影嘅你。咁我哋希望好快再同大家喺戲院見面啊！多謝你哋支持啊！